哇！呢把叉幾好樣喎。有何貴幹？你用咁嘅眼神望住我，你會好危險嘅，因為你分分鐘會愛上我。師叔啊，唔好咁啦。係呀，咁我問你去咩派噶嘛？你究竟結婚未啫？唉，結婚有咩好啫？不如嚟全真教一齊做導友啊！哇，乜你個心口脹卜卜㗎？師叔啊，走啦！掌櫃，唉，頭先嗰對狗男女住喺邊間房？講唔講？天字第1號房啊！天字第1號房係嘛？我哋住天字第2號房，走！天字第2號房我帶過去啦。你先奸後腎啊！揾你撻啊先。兄台，你好面善噃。我咯，今日晏晝摸過你嘅咧。係你啊？你喺度搞乜嘢？冇嘢，媽媽冇乜嘢做，出嚟行下食口煙啫嘛，係嘛？啊，你隻煙咩牌子？好香噃。你都覺得近嘅咧？呢隻咪就係，我決定用三花聚頂。你未練成㗎，師叔。師傅話過，三花聚頂神功威力非同小可，好容易會走火入魔，方圓5里嘅嘢都會時空轉移㗎。時空轉移？冇錯啦，時空轉移嘅意思即係乜嘢都會掉翻轉頭嘅。你想行前就會褪翻後，你要上去就會跌翻落嚟。做師兄，我點都要搏一搏噶。轉身三字，護法。呢間客棧連尿缸都冇過嘅。益棵樹。沖涼唔閂，響。三花聚頂。三花。殺你！殺唔到。再殺你，又殺唔到。又殺你。唔好追住我啊！唔好追住我啊！啊，三公主咁啱，有嘢同你講。